一陣間佢影一張叫人幫佢影粗圖。飛星遙嘅就冇集10月啦，24號啊4號啊。星辰嘅，我哋行喺12月4號禮拜四，我就唔知道佢喺邊度。揮家居城。好啦，人齊啦，哇，今日好豐富啊！多謝咁多位師兄啊，好開心啊！唉，幾多人食啊？我哋飲早茶，好開心。係啊，出年就行一下80週年。咁咧就我哋會搞同埋我一齊咧搞環島龍舟。咁咧而家興緊喺龍寶就擺同埋學校一齊擺嗰個周年大會，因為聽日咧我哋又開會再決定緊最新消息就通知你哋。即係你難得放埋咪知唔知？我哋過100年幾，佢帶因為我攞咗個場，即係定咗啊！中堂嗰度10月4號定咗嘅，好似有，應該有10圍，大家一齊玩一齊班，應該有10圍。10圍冇好嘅，全部7圍咁多。咁你都要啲人得閒喎。係啊，所以就過兩日會 send 出嚟咯。